我哋嘅思想靈魂意識咧係好特別嘅，亦都非常活躍，有時咧都非常可愛㗎。但係當佢攰嘅時候咧，就唔再活躍啦，就好似突然間發呆啦、麻木啦咁樣。有時候咧，佢又好開心嘅喎。當佢得到一啲滿足感嘅時候咧，就會開心啦、豪氣啦，甚至自大啦、狂妄啦。似乎任何事咧冇佢咧就解決唔到嘅，冇佢咧係處理唔好嘅。喺天下咧，佢咧就係最大啦。呢一個最大喺佛陀亦都有講過嘅，天上天下唯我獨尊。佛陀咧係證悟咗無上正等正覺先至咁樣講嘅。凡夫俗子咧就會用我最大啦、我最勁嚟為自己去充氣嘅，加咗好多自我感覺良好嘅傲氣，就好似吹氣球咁，越吹就越大。到氣球吹脹咗之後咧，就會飄上天㗎啦。當突然間有一啲唔順心、唔如意，就好似氣球咁樣俾一個細小嘅針拮咗一下，嗰啲傲氣咧突然間咧就冇晒㗎啦，攤咗喺地下咁，好似塊爛膠袋咁樣。有時候咧，人咧就係咁樣噶啦，不堪一擊。泄咗氣嘅人咧，就好似泄咗氣嘅氣球一樣。因為凡夫俗子咧，從來都冇管理好自己嘅情緒。你可能好理企業，識咗管理家庭，但最可怕嘅咧係從細到大一直支配你嘅靈魂咧，你反而從來都冇睇過佢一眼，了解過去，甚至更加嚴重嘅係，你竟然從來都冇諗過睇下佢係邊個，所以懶得理佢，一直俾佢胡作非為。你到底係邊個呢？你叫咩名？你呢一個身體嘅皮囊，實際上係咪你㗎？根本唔係。當你遇到困難、挫折、遇到負面情緒解決唔到嘅時候呢，先至發現原來靈魂係咁可怕、咁難駕馭嘅。呢一個冇辦法掌控，好似一匹脫咗韁嘅野馬一樣，將你搞到一塌糊塗。平時人哋講你兩句，你心裏面咧都會好唔舒服嘅。有一啲小挫折啦、唔如意啦，就會面臨崩潰、情緒失控。呢啲係完全同年紀係無關嘅。佛陀講過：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。但係好多時候，大家根本都做唔到。而學佛亦都唔需要我哋將浩瀚廣大嘅佛經全部學晒，但係起碼要學一啲皮毛，令到我哋喺生活裡面遇到情緒困擾嘅時候，而唔係用我哋嘅眼睛睇到嘅，或者用耳朵聽到嘅方式去處理問題，而係去反省自己，向內剖析。無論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等接觸到乜嘢，都向心裏面去剖析我哋嘅靈魂，然後你會睇到自己嘅情緒變化，而掀起呢啲情緒巨浪嘅，正正係世間八風。佢哋係利、衰、毀、譽、稱、譏、苦、樂。如果跟隨住佢哋興風作浪，我哋就會深陷煩惱同埋痛苦而無法自拔。所以我哋真正要練習嘅咧，就係修心啦。照見自己嘅情緒，照見自己嘅習氣，照見自己嘅靈魂點樣搞震。舉個例子，好似香港劍擊王子張家朗一樣，佢今日喺賽場上面光芒四射，都係日日反覆咁去練習，日日俾教練盯住，微細到連出劍嘅角度、重心、腳法、方向都要練到肌肉記憶入骨。佢今日劍法準確並唔係天生，係佢嘅努力、佢嘅汗水、佢嘅痛、佢嘅堅持去練出嚟嘅。你睇到嘅唔係1秒鐘嘅精彩，而係佢背後無數次嘅痛、攰、挫敗、跌低再起身。所以我哋真正修心唔係背書，唔係只係講，係練習，係練照見自己嘅情緒啦，練反省，練唔好俾個心識牽住走，唔俾外界影響。心要練，靈魂係要練，係你嘅人生路上面先至會企得穩。真正嘅強者唔係冇情緒，而係睇住情緒、理解情緒、駕馭情緒、轉化情緒。當你開始真正掌控你嘅靈魂，你先至係開始真正掌控你自己嘅人生。